房協一直以嚟都採用嶄新嘅科技提升工地嘅建築效率。原來早喺半個世紀之前嘅70年代，房協土瓜灣樂民新村已經走喺時代嘅尖端，採用預製組件興建，喺當時屬於嶄新嘅建築技術，成為房協呢個房屋實驗室其中一個先行先試嘅成果。樂民新村分3期落成，共有11座大樓，當中嘅樂智樓同埋樂愛樓採用咗當時最新嘅預製組件興建，將預製好嘅混凝土牆身同埋地板運送到去地盤組裝，節省咗工地嘅施工時間。呢2座大樓比原定目標提早咗4個月完成。樂民新村依山而建，部分居民出入需要行過8級樓梯。為咗方便居民，房協喺2010年為樂民新村升級，興建樓高6層嘅升降機塔，接駁天橋同埋有蓋行人路。新升降機塔嘅牆身採用環保預製黏土磚，裝嵌嘅時候可以減少灰塵、污水同埋噪音，亦都方便日後更換同埋保養。樂民新村係全港首個屋邨採用預製嘅外牆磚，房協為樂民新村進行定期保養，亦都為屋邨贏得美譽。2018年喺綠建環評既有建築 2.0 版自選評估計劃嘅場地同埋營業管理範疇之中，獲得良好嘅評級。未來房協會繼續採用與時並進嘅智慧建築技術，為居民帶來舒適方便嘅可持續居住環境。